老人同後生相處講一句説話咧，好緊要㗎。科目啲啊，對老人家尊重啲，老人家又要愛惜下啲後生。啊，你哋做嘢咁辛苦喎，係咪啦？翻嚟得閒嚟唞下啦。或者自己做老人家做得嘅，等我整啲咩你食啊咁。如果一句説話講得唔好啊，或者係激到啲老人家，一日咧就唔開心、悶悶不樂啊。如果你如果講一個好聽嘅説話咧，啲老人家係會覺得心情又愉快，梗係啦，開心又覺得好安樂咯。係啦，個身體又好好多。梗係啦。係㗎，依樣都所以啊，做後生嗰啲要識氹老人家，咁個屋企就更加好啦。一個人啊講説話係啊，課回啲個態度。係咪誠懇啲講嘢咁啊？大家都開心啊！係啊，咁老人家又開心，唔係咩？老人家開心對你自然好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我哋啊，千祈唔好將最差嘅脾氣、最唔好嘅嘢啊，留給俾屋企嘅人啊，特別對老人家。咁啊，梗係啦，婆媳關係好啦，自然啊啲孫啊仔又開心，係咪啦？啲後生見你兩個咁好，大家都開心，成個家庭都唔同啊。所以啊，奶奶你有冇覺得啦？屋企最好嘅教養就係遇到事咧，大家唔好爭拗；遇到大事啊，遇到第樣咧就唔好逃避責任。梗係啦，所有咩事都好，大家有商有量咁樣嚇，呢個就係要維護好個家啦。最緊要啊！有陣有啲嘢係咪啦？就千祈唔好話照翻出嚟講，翻舊帳。即係過去就俾佢過去。係啊，樣樣啲係大家正式話咧，互相體諒。老人同後生要互相體諒，咁就得啦。即係要尊老愛幼，梗係啦，一個家庭。仲有咧，萬事都好有商有量。梗係啦，屋企啊啲老人家同埋自己嘅父母嘅情緒咧，會影響到成個家庭嘅。父愛咧就則母敬，母敬咧就係則子安啦。芬姐喺度啊，祝福我哋睇到嘅視頻嘅所有朋友仔啊，家和萬事興，仲有咧添丁發財啊！祝大家身體健康。我中意佢仲有啖肉。奶奶，哇，正到，好正啊，好香好香。